一齊玩啊！係你哋啊！呢一隻係咩動物嚟噶？你哋嚟睇下咪知道咯。唔通佢係一隻白兔仔嚟？係啊，係隻白兔仔。小美，點解你要咁做啊？我咪一隻兔仔咯，點解你嘥錢去買喎？你搞錯咗啦，因為小智成家人去旅行，所以暫時擺隻兔仔喺度啊。咩話？佢係小智嘅寵物啊！原來小智日日攬住嗰隻係咁可愛嘅兔仔嚟噶。好可愛啊！隻兔仔叫咩名啊？小智話直接叫佢做兔仔啊。醫生想摸下佢啊！好啊，個身軟腍腍，早戀添啊！冇錯係啊，呢隻普普通通嘅白兔仔真係好可愛啊。你咁講，即係話小儀唔可愛啦，係嘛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好啦，兔仔先生係小智佢暫時擺喺呢一度噶，我哋要好好咁樣照顧佢噶。你話兔仔先生？小美啊，仲坐喺度，你快啲攞啲蘿蔔俾兔仔先生啊！激氣啊，使唔使咁惡喎？畫花佢。你度搞咩蠢材？你咁樣做嘅話，兔仔先生一定會懲罰你噶。我攞咗蘿蔔嚟啦。哦，thank you。呢度冇你嘅事啦。兔仔先生，隨便食啊！奇怪啦，佢唔食嘅。小美，你一條紅蘿蔔係咪有問題噶？點會有問題喎？你個衰人啊！唔好走啊！小儀，你仲走啊？喺邊度？去咗邊度啊？喺呢一度？喺邊度啊？喺呢一度？喺呢一度？喺呢一度？喺呢度？小儀，我揾到你啦！我唔係小儀，係隻普通兔仔。係普通兔仔，咪以為着件咁嘅衫呃到我？不過佢咁嘅樣真係完全唔同晒。小美，過嚟抱下我啊！你睇下我擰下幾可愛。係咪想我對付呢隻普通嘅白兔仔咧？你似乎好唔中意小智隻兔仔啊！我諗係啦。係咯，我知啦。你好想我抱下你啊？我嚟啦！你點啊，小儀？過分啦！哎呀，小儀，唔好啊！咁會搞到隻兔仔好驚噶。醫生都好驚啊！哼，等我嚟阻止你啦！咁樣噶？小兔仔，呢度啲花好靚噶，你嚟唔嚟啊？過嚟同我一齊玩啊！啲花好靚啊！你講咩啊，醫生？你唔好走啊！唔准你走啊！唔好咁做啊，小儀，我哋係你嘅朋友嚟噶。我哋係朋友。小兔仔對我係好重要，但係你係我朋友啊，我哋大家都係好朋友啊嘛。我兔仔小儀係小美你嘅朋友。冇事啦。小兔仔，對唔住啊，呢份禮物係小儀拎嚟送俾你噶。呢件係最上等嘅牛扒，你想唔想試下？我知啦，小兔仔係咪減緊肥呢？蠢材，兔仔又點會食牛扒噶？通常啲兔仔係食紅蘿蔔噶。但係我頭先咪俾過佢食咯，佢都唔食啊！佢嚟咗呢度之後，我都有試過俾唔同種類嘅食物佢，但係佢都唔肯食喎。佢係咪病咗啊？兔仔先生，你覺得邊度唔舒服啊？隻耳仔定係個肚啊？哼，你隻兔仔又點會識得答我噃？又係喎，佢只係人類世界嘅兔仔嚟。唔可以同佢用言語溝通，真係好唔方便啊！你哋唔需要咁擔心喎。生病先生，動物語言轉換器，呢部機器係會透過動物嘅叫聲轉換成人類嘅語言。真係得㗎！呢
嘅機器好犀利啊！山地先生呢個語言轉換機器又真係幾特別噶喎。咁樣，我而家開始啦喎，講嘢啦。佢完全冇反應咁噃。呢部機器會唔會係壞咗啊？係喎，諗深一層，兔仔呢一種動物係唔會叫噶喎。哎呀，我真係大意啦，冇諗過佢同我係唔同嘅添。哎呀！只不過你哋唔需要咁擔心嘅，我有另一個工具可以幫到手。思考轉換器係咩嚟噶？我呢一部機器好犀利噶，可以接收腦部嘅思考，再轉換成聲音噶。你嘅意思係，只要利用呢部機就可以知道兔仔先生諗乜嘢啊？你講得冇錯，好啦，唔好嘥時間啦，快啲試下睇下得唔得先啊！佢講咩啊？兔仔先生唱緊歌啊！但係睇呢隻兔仔個樣，唔似識得唱歌噶喎。係小智佢成日哼住嗰首歌啊！係小智佢呢首歌好好聽啊！小智佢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見唔到佢，所以冇胃口啊！真係可憐啊！佢似乎真係好掛住小智啊！呢間屋啲人我個個都唔識嘅。咁又係喎。佢一定係好驚啊！小野小姐，雖然同我係同類，但係佢同我其實係唔同噶。佢識講說話，我就一啲都唔識。我都唔知可以點樣將我而家嘅心情同佢講清楚啊！原來係因為咁樣，兔仔同小二係好好嘅朋友。係好朋友？係啊，我哋兩個係好好嘅朋友。小野小姐，就等小二小姐教你玩一啲新遊戲啦。你會教我玩咩啊？可以同大哥玩太好啦！首先係我嘅必殺技小二光線，跟住係小二炸彈。哎呀！點啊？係咪好犀利呢？兔仔想唔想試下？我都係唔敢試啊！有冇其他冇咁危險㗎？啊，仲有一樣係用嚟對付健太嘅。喂，咪住先啊！喂，停手啊！你對眼其實睇唔睇到我㗎？走開！覺得點啊？如果係咁簡單嘅，我諗我做得到啊！健太，小心啊！做得好，做得好好啊！你兩個，我要一次過教訓你哋。你再係咁粗魯嘅話，我就唔再中意你噶啦，健太。小智啊！哎呀，你睇呢個方法好有效噶，嘿嘿。哎呀，其實我係個幼稚園老師嚟㗎。老師？喂，小二啊，你唔好教小智隻兔仔，好似你咁成日講大話。頭盤係非常美味，肉質極之嫩滑嘅牛仔肉扒。哇，好好味喎！我唔客氣啦。點啊？好唔好味啊？你講嘅牛扒，牛扒當小食嚟食都唔錯啊！食完嘢之後應該做下運動。等我將個鬧鐘校好5秒鐘時間，將佢放喺遠啲嘅地方先。如果唔快啲停咗佢，佢就會爆炸噶啦。5、4、3、2，睇下呢個運動係咪幾好咧？係啊，我覺得好好啊！小二佢而家已經當兔仔係同佢一樣咯。佢會變成第二個小二。啊！小美，我嚟咗啦！我嚟攞翻隻兔仔噶。啊！小智佢咁快就翻咗嚟啦！唔係啊話，小智翻咗嚟。快啲幫隻兔仔除咗個變換器啦！三尾先生，不如你翻去先啦。再見。你哋好啊！你好啊！小二、健太、醫生，你哋幾個都嚟咗呢度玩啊？係啊，你翻咗嚟啦，小智。小智，兔仔好掛住你啊！見翻隻兔仔真係好啦！咁多位，好多謝你哋咁照顧我隻兔仔啊！呢啲係牛肉小食，係我帶翻嚟俾你哋嘅手信啊！哇，好嘢！兔仔，呢啲係你嘅，係有機嘅農作物，好好味嘅紅蘿蔔啊！啊，兔仔你做乜嘢啊？兔仔佢而家已經變到同小二一樣啦，究竟係好事定係壞事咧？